係啊，每樣練習咧就係向前打千秋撇除，翻嚟近少少就向住風就自己試下，拉深少少，跟住放鬆，等佢個傘咧有少少前傾嘅，跟住向前傾嗰陣時咧，你就可以拉一拉，保持翻個傘穩定嘅。收到，星 Sir。等多試下做個俯仰啊！真啊，去到呢個位置可以轉翻向購物場嘅位置。可以翹一翹嘅，其實你哋使伸開隻腳咁樣縮咗嘅人咧，可以舒服啲。試下 hold 住嗱，我手去3秒 hold 住3秒，跟住放翻鬆。1、2、3 hold 住，1、2、3放。一次啊！1、2、3 hold 住放。好，今次慢少少嘅，1、2、3 hold 住放。幾試下練習下。可以將個頻度加少少。呢個動作咧，模擬你哋平時遇到氣流嗰陣時咧，佢會向前冚嘅。咁你等佢向前冚嗰陣時，就適當拉翻個背，控制翻個前傾嘅角度。你都可以試下做喺度。準備啦！1、2、3 hold 住放，好。1、2、3拉住1、2、3放。將個幅度加強啦，試下自己。你都可以試下。嚟，準備做個激情啊！向翻風先，轉翻右先。Marco， 轉翻右先，穩定個傘先。定翻個傘先。咁我數2、3咧，就 hold 住3秒放翻，都去膊頭位置嘅啫。係啦，好，再嚟一次啊！1、2、3 hold 住，1、2、3放。你 feel 到個幅度咧係有少少大嘅，咁就做緊噶啦。數 hold 住1、2、3放。做完啦，有少少個高度降低咗，可以翻嚟少少，攞翻啲高度。再嚟一定試一個，大家試一個高嘅，即係左右搖擺嘅。我批長呢個位置可以試下。
咁啊 roll 咧就拉完一邊之後，咁個傘咧即刻轉左啊嘛，等佢嘅身體咧壓向重心向晒右嗰時先至拉右，係啊。飛翻出啲啊！咁你可以呢個位置試下 roll 嘅，拉嗰陣時可以快少少，拉嗰陣時會有少少急速轉彎嘅。拉完之後，你嘅重心咧會慢慢轉向左之後，就先至拉另外一邊平衡翻嘅。保持翻啲距離先好做啊！少少啊，風有少少強啦，啲風有少少加強咗。嗰陣時 Marco 轉左，鬆翻先，飛翻出少少先 Marco， 太過後啊，舉翻高兩隻手飛翻出少少先做。呢個動作咧就係平時轉彎嗰陣時係未用轉身轉嘅，因為佢突然間個氣流湧你去另外一邊。咁你未重心之前咧，拉咗先至壓重心，跟住將個重心過咗之後啦，先至拉另外一邊。而家 Marco 試下拉右邊，急少少嘅拉右邊。係啦，好，等佢跟住拉左。係啊 ，OK， 等個重心去咗左啦，就之後拉右。好，俾佢過咗重心打之後就拉左，係啦。好，等個重心過咗去之後就拉右。OK， 如此類推，試下慢慢加強嘅動作。呢個動作都係超高嘅一個方法之一嚟嘅。咁你哋注意地面靠地嗰陣時，就嚟到降落嗰陣時就唔好做啦。咁樣就嚟降落中間呢，100米以上都可以做嘅。咁啊 ，touch and go 可以試下，將個重心拉咗右先。拉右，急少少嘅拉右，急少少嘅拉右。